身邊而家呢一位朋友咧，咁啊，我之前喺11月啦、10月啦，成日同佢工作啦。呢位樂壇新人咁啊，曾經講過啊，會唔會喺啲頒獎禮當中咧，又會我去宣佈你攞新人王咧？咁啊，唔止新人王喎，而家係攞咗3個獎項喎，分別咧就係有男新人王啦，亦都有原創歌曲啦，同時間攞到咧就係年度嘅新人王一個最大嘅殊榮。阿 Fred 鄭俊弘，恭喜你先 ！Thank you，可以喺你手上真係攞到呢個獎係我嘅榮幸。喂，今日冇咁講，今日阿軒仔同埋 Ian 頒俾你，我負責宣佈嘅啫。喂，點啊？其實頭先攞獎嗰一下，我哋一齊喺舞台上面咧，你就話其實好似發夢咁樣。以前你睇電視，或者做觀眾去睇人得獎啫。咁而家真係站喺舞台上面，頭先喺台度跳咗幾下添，實實在在嘅感受而家點咧？覺得自己好幸運，好感恩，真係好多謝電台嘅支持，好多謝每一位 DJ 啦，好多謝我公司，好多謝中意我哋啲歌嘅每一位，所以真係好感激，好感恩。嗱，咁而家已經成為咗2014年度我哋新城嘅新人王啦，可以話王中王添啦嚇，都有咁多獎啦。咁嚟緊2015年啊，其實就話踏進新人之後嘅一年呢，其實亦都唔容易行嘅，咁啊成為咗舊人啦嚇。咁你點樣呢？即係今年嘅方向會係點啦？嚟緊呢一年，我希望都係繼續創造啲好啲嘅歌啦。咁亦都會希望同我哋嘅合作過啲監製，我哋希望再可以合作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再創造啲好嘅歌曲俾大家。咁希望咧，你喺歌唱事業上面可以即係而家 dream come true 嚇。咁同時間劇集我見你都冇鬆懈到嘅喎，連續幾套劇都係真係你有份嘅喎咁樣啦。咁啊希望多啲曝光，多啲努力。咁啊希望喺出年嘅舞台上面，喺我哋頒獎台上面咧，再頒多幾個獎俾你，好唔好啊？ Thank you Will。你要 promise 繼續努力嘅喎。I promise。OK promise， 多謝晒，恭喜晒鄭俊弘。好，最恭喜晒鄭俊弘啊！有呢首之前電視劇成日播歌曲嚇，咁叫《投降吧》，就係呢個名門暗戰嘅即係片尾歌嚟嘅。仲想聽到話鄭俊弘現場演繹啊，或者佢有參與 concert 嘅話，留意啦，嚟緊出年又一個啦。新城資訊台2015全年精彩音樂會，由4大情歌男星揭開序幕。新城 All for Love 友情音樂會，情人節前出擊，為你預先燃起愛火。演出歌手順口窩心情歌罪人梁漢文，相擁中的你我抱憾過 OL 殺手療傷聖手許廷鏗，新城勁爆年度新人王，今年要做埋情歌之王鄭俊弘。越聽越冧，情意入心胡鴻鈞。無需要像戲，新城 All for Love 友情音樂會2月12號晚灣仔會展，有發浪漫濃情。